嘉華議員，容我發言。主席，我都即係好奇怪咧，就係喺呢個抗戰堆填區正係爭拗得如火如荼嘅時候咧，會有件咁嘅事發生。其實呢件事可以講係一個即係公關嘅災難。咁我就會以為，主席今日政府離開會就必然咧係會盡快去填補呢個公關嘅災難。咁但係咧，我發覺我聽到而家為止咧，除咗剛剛發言嗰位同事政府嘅同事官員發言之外咧，其實政府只係講咗咧污水嘅處理同埋所謂滲漏液嘅處理嘅分別喺邊度嘅啫。政府到而家咧都係冇講到有冇一個透明、有效、準確嘅通報同埋監察嘅機制。而家似乎講到咧，就話雖然七月發生件事，九月咧政府都唔知發生咩事啊，佢而家都唔知發生咩事，因為佢話要等承辦商講俾佢聽，直接發生咩事。咁你話我在做香港市民係咪好慘咧？其實你有冇個機制？你機制係咪靠睇報紙係咪？係咪即係等傳媒發覺啦，就只係有個通報機制，靠肉眼啊？究竟有冇一個幾有科學性啲嘅通報同埋監察機制可以令市民安心？即係依個係第一個問題。即係第二個問題就係，即係我哋係關心所有嘅堆填區，唔係淨係關心東北。我哋更加擔心好近民居嘅將軍澳堆填區。嗱，你嘅文件嘅第十九段咧就話咧，其實過去咧有七宗咧關於呢個東南堆填區嘅污水嘅投訴。我都想知道呢七宗係講緊咩嘢？呢啲處死缸係每一個堆填區都有嘅，我而家嘅理解就係啦，係嘛？每一個都有嘅。咁如果你到而家都唔講得出點解有個窿喺度嘅時候，佢點樣防範有呢個窿咧？我哋點樣可以即係確保你個窿一出現即係可以處理到，定係要等兩個月、三個月之後，我先知道點樣去處理咧？嗱，你對於住喺呢啲堆填區附近嘅居民咧，今日嘅答案唔係一個答案嚟，我對唔住喎，真係唔係一個答案嚟㗎。你走去將軍澳住啊，或者其他嘅民居住啊，你睇下人哋會點同你講係咪？更加重要嘅就係、是，喂，今日呢、這個工程師學會咧。就公開促請你哋咧，要徹查個原因，同埋要求你係咪暫時要停用呢個儲水池呢個咁樣嘅系統？你哋係咪可以停用咧？如果你唔停用嘅話，有咩嘢確保今日或聽日其他地方唔會又有個窿出現咗咧？可能要等兩個禮拜之後、兩個月之後，我哋睇報紙之後再睇到咧。即係你點可以令到香港市民安心啊？主席，我想問三個問題，我希望佢即係逐個問題可以慢慢答到。好，主席，多謝湯議員嘅提問。你提到工程師學會會長一啲嘅好簡單嘅答案，咁我哋都有留意傳媒嘅報導，咁我同佢跟住溝通。基本上當我哋講咗個事件嘅內容去脈咧，其實咧佢都會修正翻佢嘅睇法嘅，其實佢都放心。點解咁講呢？因為其實大家知道呢堆填區呢啲嘅做法喺香港喺世界各地講緊係即係相當長嘅時間係即係相安無事嘅。咁今次係一件好個別嘅例子做工程都知道㗎啦。即係如果有一啲新嘅一啲嘅設施呢啲咁嘅臨時缸，不外乎即係話佢施工嘅時候有冇啲嘢係即係咁講有問題啦。又或者喺佢嗰個周圍嗰啲泥土嗰度有冇啲嘢係即係話係影響佢嗰、那個那個穩定性？呢啲係一個新建嘅臨時儲水缸。其他嘅喺今次呢個東北堆填區以至其他堆填區嗰啲臨時儲水缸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主席，即係變咗大家明白。咁局長聚焦回答我三個問題，因為得翻兩分鐘。我重複講一次，第一次你哋有冇一個有系統科學化嘅通報同埋監察機制，可以即時發覺有穿窿？第二就是將軍澳嗰啲投訴同呢啲滲漏水有冇關係？第三就係個原因同埋你需唔需要停用呢啲儲水池？可唔可以簡單聚焦回答呢三個問題咧？唔好由盤盤錯開。我諗頭嗰兩個問題，我請我同事答。第三個問題咧，個答案好明顯嘅，係唔需要嘅。謝生係咪啊？需唔需要我再講頭兩個問題係乜嘢？關於嗰個
監察通報機制係係咪要睇報紙啊？係，多謝主席。或者我答湯議員第一個問題，關於係嗰個監察有冇科學性嘅監察，呢啲儲水缸會唔會漏咧？其實係有嘅。我哋堆填區咧，除咗承辦商嘅同事咧，其實我哋有駐地咧係有個係梁議員，你記得係有十個同事。咁我哋其實係個監察都一路係睇住嘅。喺7月17日咧，其實我哋同事喺 在場嘅，亦都係一齊同個嗰個承辦商係佢急救嘅時候，佢急救咧就要泵翻啲滲漏啲污水咧去其他嘅缸咧，同一時期泵落去自己泵翻落去嗰個廢物個主體方面咧，亦都係盡量係用啲土底咧起咗嘅。即係你哋即時知道嘅係咪？我哋即時知道嘅。咁有冇講俾即係市民聽？即時可以講出嚟。即時就係我哋係冇講俾市民，因為我哋係自己喺度話。呢個就所我講嘅即係通報同埋監察機制，我哋都要監察政府嘅運作㗎嘛，係咪？講喺頭先就繼續康議員講嗰個有冇科學性？其實咧，如果呢啲缸咧係有漏咧，其實好容易，因為我哋每個缸咧佢係有度住有啲測量器度住佢嗰個有幾多嘅。譬如個缸係儲一萬嘅立方米嘅咧，如果你冇泵走咧，其實佢應該係10000嘅，有冇落雨嘅？如果佢係低咗咧，其實呢啲係一啲好嚴謹嗰啲 sensor 嚟嘅。如果佢梗係有漏啦，咁呢個其實咧其他啲缸咧，局長都講過，其實係操作好耐，呢個係一個即係個別嘅事件嚇。咁我哋主要等個詳盡報告。湯家驊議員，有好多同事似乎就即係願意接受咧，就係政府話事發咗3個月之後，由呢、這個合約商提供嘅報告咧，就係、是、一個即係願意接受嘅事實。主席，我覺得好難接受。第一就係即係冇理由等3個月啦。咁其中發生事故嘅話，其他堆填區我哋都冇辦法知道。第二，主席更加重要嘅咧，就係你要個承辦商自己去查。咁如果佢自己出錯或者疏忽，咁咪自己查翻自己咧？你點可以確保嗰個報告係真係可以公眾可以接受嘅咧？咁其實你政府點解唔自己去徹查一下，究竟個承辦商有冇出錯？點解你要可以坐喺張椅度，即係安然喺度講，好似我完全冇事發生咁？哦，咁啊，主席，等佢3個月之後，承辦商話俾我聽發生咩事咯，到時先處理咯。主席，點解政府會有咁嘅態度？我想知道。主席，湯議員，第一嗰陣事係7月尾發生，8月尾有一個超標嘅狀況，我哋要求佢9月尾有報告，講緊係即係話，如果你話知道佢超標嘅，9月尾有報告係講1個月。點解你自己唔去check？第二樣嘢就係話，大家如果做過工程嘅咧，都知道咧有唔同嘅方法去處理。第一就係話個承辦商佢有個責任做個報告，同時間即係話我哋都會係即係話係平衡咁樣去一路去睇件事，同時間咧，佢收報告之後，即係俾咗報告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機制啊，有獨立顧問，有我哋嘅專業人士咧，係會去做嘅。主席，我覺得不可接受嘅咧，就係今日開會，點解政府嚟開會咧都講唔出究竟發生咩事？佢都下同我哋講話，你要等月底承辦商先可以講得出。咁咪到時主席，你係咪再開多個會定點咧？我覺得即係政府呢個態度真係不可接受咯，係咪？點解你喺今日嚟開會之前，你自己唔查清楚？究竟個問題出在哪裏呢？點解你嚟到你都係話喂等承辦商講至算啦？即係點可以有咁嘅態度呢？主席湯議員，我諗我哋態度係積極同埋專業嘅，有啲嘢咧係欲速不達嘅，即係話唔可以顧顧下噶嘛。有啲嘢係專業咁去做，所以變咗咧，就算你上庭都好，你都要係即係話啲嘢係要即係話有報告、有回應、有分析我諗大家都要明白呢個有個過程。